有冇搞錯啊？蒸排骨啊，唔係用生粉撈完再入味嘅咩？吓，咁麻煩嘅咩？你咁蒸出嚟嘅排骨啊，咪卸油卸汁咯。哇，你仲用鹽嚟揦我啲排骨？唔用鹽啊，邊有味嘅啫？你咁搞法啦，啲排骨咪又霉又鞋咯。我哋順德人蒸出嚟嘅排骨咧，又香又滑，都係唔落鹽嘅喎。嗱，好多講究㗎，認真聽啦。今日咧叫賣魚佬留到啲靚排骨俾我，教大家整翻個我哋順德人嘅特色，就係牛乳蒸排骨啦。嗱，排骨買翻嚟咧，我哋將佢洗乾淨，啤水，啤到佢咧冇晒血水咁就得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放啲生粉落去揦佢，揦到佢起膠，咁樣蒸出嚟嘅排骨咧就唔會卸油卸汁噶啦。然後我哋攞2塊牛乳出嚟切碎佢，擺埋落啲排骨度。我哋順德啲牛乳啊，好出名噶。啲鬼佬叫佢做東方之士，佢唔單止好食啊，營養價值啊做好高添。啲讀書哥啊，或者我哋啲老友記啊，都係好需要噶。嗱，佢嘅做法好特別噶噃，一定要用本地嘅水牛奶，佢入邊嘅蛋白質啊同鈣啊，同我哋平時飲嘅牛奶唔同一個 label 噶。再將佢同醋混合凝固咗之後呢，手工壓成一片片。放落啲鹽水嗰度浸住佢，去除咗水牛奶嘅騷味啊，嗰啲好嘢仲保存咗落嚟。我哋細時冇乜嘢食啊，一碗飯啊放1-2片落去，鹹香，好好食噶。呢個咁靚嘅順德手工牛乳呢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方啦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再放啲胡椒粉、蒜蓉、糖。再放啲蠔油落去，千祈唔好落鹽啊！如果唔係揦到死實啊，就唔好食噶啦。跟住我哋將佢揦勻佢下，放啲油落去封面咁就 OK 噶啦。蒸排骨咧，我哋一定要水滾咗先擺落去蒸佢10分鐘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排骨就蒸好啦吓，我哋放啲蔥花落去，整色整水，哇！食落去啊！又嫩又滑，因為我哋係放咗牛乳落去做味喎吓，鹹香，好正斗啊！嗱，呢個牛乳咧，除咗蒸排骨啊，你話蒸個蝦啊，蒸個蟹啊，甚至乎煮個燕麥啊，都係好鍋味噶。做法好簡單，好食到冇得彈。